Elsa 餵雀仔啦，跟住講巫婆落咗包藥係壞嘅，跟住擺咗個蘋果度，跟住去問 Elsa，佢咧扮嗰個老婆婆，跟住去問佢要唔要食啊，跟住佢話要，跟住食咗就死咗啦。跟住咧 Anna 咧就咧偷偷地咧喺後面，跟住捉咗個巫婆，個巫婆跌咗落去，個藥跌咗落去呢度，跟住冚埋咯 Anna。跟住 Anna 咧就睇下啦，跟住佢咧揾一粒藥嚟擺呢度，跟住咧佢俾 Elsa 飲，跟住咧飲咗就會起翻身咯。跟住咧嗰個咧巫婆咧困住咗個警察，攞咗個掃把，跟住變骷髏骨，跟住嗰個警察攞嗰啲藥，跟住俾人睇下。呢個咧就係睇下咧邊個做壞事或者係巫婆，咁咪就電死佢啦。唉，睇，呢個都係故事嚟㗎。